大家好，好，今日咧都好高興啊！大家嗱，今日咧我同大家介紹下，佢咧係荷蘭電台 Radio 1啊過嚟嘅。咁咧想問大家咧，因為咧佢哋聯絡我哋，佢想知道我哋華人長者喺呢度荷蘭個生活點樣。咁所以咧，我同佢已經做過一個介紹啦。因為我哋華人啊，都長者喺呢度咧，荷蘭嘅生活點樣，有咩事話俾佢知就得㗎啦。好難得嘅機會嚟嘅，因為我哋華人咧，慢慢又俾荷蘭嘅社會知道我哋嘅存在，真係㗎。我講咗好多次㗎啦。點解咧？冇成日有自己嘅圈仔，因為點講咧？我哋需要佢哋幫我哋搞一個宣傳。因為有你哋嘅存在 ，Radio A 記得啊，荷蘭最大嘅電台嚟嘅 ，NOS 大家都知道啦，係咪先？咁佢哋係 Radio 一家人嚟嘅佢哋，咁好難得荷蘭咁大嘅新聞記者喺呢度訪問大家。嗱，你拉開嗰條罅啦，我知啦，係啦。